喂，點解依家咁多個香港富豪都搶住買呢度呢？咁依家呢條視頻就帶你了解清楚。大家好，我係 Jelly， 今日帶大家睇嘅呢個係位於我哋珠海拱北口岸旁嘅彭帥珠澳灣。咁我哋呢個樓盤嘅話，其實都係位於我哋三大口岸交匯處嘅，有我哋拱北口岸啦，有我哋青澳口岸啦，仲有我哋港珠澳大橋，都係喺我哋目光所及嘅地方。彭帥珠澳灣堪稱係珠海版嘅深圳灣1號。咁呢個樓盤嘅高度咧係同片區最高，景觀亦都係同片區最好嘅。左手澳門，右手一線河景。咁樣稀缺嘅地理位置同景觀，怪唔之得咁多香港富豪都要搶住買呢度，代表香港同樣嘅戶型都不知要幾多錢。咁如果你對呢個樓盤感興趣嘅話，不妨嚟報名我哋嘅睇樓團。依家全程專車，包中晚兩餐。依家聯繫我，仲可以有高額嘅買樓同埋裝修權，快啲嚟聯繫我啦！